兒時回憶啊，我最想要斜流丸啊！唔知中唔中斜流丸咧？斜流丸係黃色。哎呀，唔中啊！第三下就中到斜流丸啦，好開心啊！好細隻嘅斜流丸啊，好開心啊！咗個盲盒啦，咁而家係最近好 hit 嘅牙寶啦，係啊，其實中邊隻都冇所謂嘅。總之係呢啲眼睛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呢4個我都鍾意，唔知會中邊個呢？哇！牙寶真係牙寶啊！用咗呢隻。我今日嘅收穫咧就係童年回憶斜流丸系列嘅扭蛋公仔啦，加一隻阿寶，人生第一隻阿寶就已經喺呢度，有2隻牙嘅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